喂，你有冇試過咧？俾人話你周身都冇把利，一個人點樣發展佢嘅技能係一個棋盤，每一格係一個技能咁計啦。咁如果 I 人嘅話咧，就係佢喺其中一個技能就會不停咁鑽研，咁就會成為一個 I 字咯。咁但係咧，譬如我哋 M 人嘅意思係咩咧？幾樣技能，我哋每樣咧都有，每樣都有。咁然後咧，中間咧，你當就好似連埋咗。咪好似一個 M 字形咯。一般嚟講咧 ，I 人咧佢嘅技能咧就係會好近嘅，即係因為佢就係攞翻佢嗰條技能就解決佢依家要解決嘅問題啊嘛。M 人嘅意思咧，點解會有條線喺隔離咧？就因為譬如我哋面對一個問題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借到我哋其他學翻嚟嘅嘢嘅技能，解決我哋依家面對嘅事咯。係因為你多咗某一樣技能。多咗對某一樣嘢嘅理解咧，帶翻落你依家發展緊嘅事上面咧，好多時候就係一啲新嘅思維咯。點解我哋會 M 型？因為我哋天生咧，你唔係靠一樣嘢技能生存到嘅人類嚟講，而其實咧，你有幾 M 咧，就係講緊你個好奇心有幾大。